咗我。呢個邊個打邊個啊？就係。阿叔要側邊嗰條叉燒有110蚊叉燒，半隻雞。得。整油雞係嘛？係。好，跟住，跟住。咦，豬又話唔得，佢哋連佢客過話俾我聽，我一豬我自己都大把，一陣我仲要食下啲。有得排隊㗎嘛？一隻雞係嘛？係一隻貴妃雞俾我。西條梅頭，加條梅頭最靚嘅，最大條嘅俾我。飯盒啊！
拜。